試唔試下呢個啊？不過呢個要11點半喎。韓燒啊？係咯，韓燒。你係燒嘢。咩啊？燒嘢食嘅喎。煎咁樣咯。嗱，呢個鐵板咁樣煎咯。好啊，食翻嗰個。食翻呢個，試下新嘅我可以。但係11點半。成日燒嘢。你有長者價嗱，148加10蚊加日。呢個就168，我就下次試啊！下次咧？對面啫嘛，咩？對面啫嘛，係即係對面街啊！我唔喺度啊！唔喺度啊！哦，呢個咁薄㗎咋？可以發熱㗎呢個，唔使水喎！你着住衫冚㗎嘛。唔使啊，呢種又唔使。佢插電可以又發熱㗎。你隻腳凍嗰時可以冚住啊，唔使係咁乾吹啊嘛嗰個。冚得耐有味啊嘛。冚得耐有味，咪抌咗佢咯。咁又。而家啲嘢你攞去洗一次仲貴過買一張啊嘛，咁所以咪咩咯？所以我呢件衫成日都洗得日日洗㗎，我呢件衫。係啊，我翻到就洗，第二朝早又着翻佢。你都係冚幾日啫嘛，一年即係最凍嗰幾日啫嘛，知唔知啊？你喺度瞓覺都得冚嘅。我要買我自己識。呢啲你唔識啊？呢啲發熱㗎，暖氈嚟㗎。要行就識啦。乜要行食？要行要睇啊！冇得睇香港，好少。同埋呢啲唔係嗰啲插唔使插電掣㗎，即係你唔怕漏電嘅，明唔明啊？我係食呢個啊！唔係呢個唔係六啊！我係次次食雞啊嘛，午市貴啲㗎。咦？而家午市有1人喎，不過佢唔係任食嘅呢個。70幾蚊，78蚊呢樣。係啊，唔係任食嘅。維顧係咯。呢個我哋之前食呢個㗎嘛，脆皮雞㗎嘛。係嗰啲脆咩嘛？韌皮筋。韌皮雞。我食呢個咯，貴啲。上個禮拜冇食。咩嚟？有蝦食咯。好多嘢俾你嘅啫。嚇？應該唔係好多俾你嘅啫。即係150蚊咯，今日一個人。住下咯。一樣。你冇後生仔價㗎呢個。原來呢個餐有第二啲湯大揀。3號啊，3號。係。擺低個台，出發你熟晒家步。得，你坐呢邊啦。你攞一攞，你熟啦，唔使帶你。呢個咩味啊？我知，但係咩味啊？係咯。我聞到啊。好似有啲藥材啊，係咯。呢個係牛定豬啊？咪？係喎，呢個牛定豬啊？我唔好似豬喎，係咯，唔似就係。我食一次先，我食咗。你唔好夾啦，你夾一隻喂有雞喎喂，好靚喎個雞。嚇？喂，啲雞好似好食咁。咦？仲有一個係咩咧？嗱，俾你。今日冇燒鵝喎。冇有雞，一陣間勾下一輪啦。你有咩啊？我幫你攞。有冇我攞？好啦喎，你次次都食唔晒喎，有冇？你攞
坐喺度唔到啊！你至少食唔晒喎，攞夾翻落去喎，趁有機會。唔知啊？嚇？哇！牛嗱，夾一粒好啦，頭，中意食再攞出嚟攞。做咩？隻腳有冇痛啊？你隻腳都夾下夾下咁嘅，冇啊！好痛啊！一隻蝦，龍蝦湯。喂，攞唔少桶，使唔使攞之後啊？唔使一陣間先啦，食咗呢啲先啦。你嗰個問我幾錢啊？我唔知啊。邊個？邊個問？幾錢？我有俾佢唔止一個價錢嘅喎。係咯，係啊，唔止一個價錢㗎。再唔使俾個價。啊？哦。呢啲唔好啊！呢啲唔好計啊。其實食雞好似啲雞好似好滑咁喎。哇！滑過佢啲打邊爐雞喎。睇嚟好好滑喎。有雞。係啊，好味喎。有就冇呢個咩㗎啦。嗯？呢個唔係可能佢食晒啲雞，第二輪就可能俾我啊。有一次係咁喎，好滑喎呢個雞。雞有雞味啦佢，好罕有。講過。哇！呢個為做咩啲嘢嚟？唔係連埋啲葱食啊喂，好食啊！唔中意食生葱。唔係試下先啦，要加落。試下先啦，試下搞唔啱食唔好食。哇！啲雞得喎。呢個咩㗎？啤酒啊？啤酒啊？你見過呢個啤酒？即係我都係想食鴨先嗌你嚟，我都係想食嗰啲鴨。你咁問？但係雞好喎。雞好啊！哇！你喺度食啊？如果嗯？喺度夾。係乜啊？出去攞啦！你食唔食得出㗎？你豬肉牛？你唔知牛咩味啊？唔該，你冇食過。有？佢攞咗兩個雞翼，拉就有雞翼。好味啊？好食過佢嗰啲嚇？靚啊係我係。靚過佢打邊爐嗰啲。同埋整得好味，即係唔韌啊！同嗰啲脆皮雞真係不得韌到不得了，成隻雞咁攞咗翻嚟啊！喂，一隻蝦條啦。唔係啊，佢仲有一啲㗎，呢個湯底嚟嘅咋。一陣有。一陣仲有一盤蝦咁樣俾你。喂，雞尖，雞尖。嚇？好滑係嘛？係真係啱啱好喎，佢有少少，佢骨嗰度有少少紅紅地啊，啱啱好啊。係咯。咩味啊？豬手？有咩味？唔覺得有咩味？都有嘅。豬手味，點解首先？好。呀。好。攤凍啊！嗯，有4隻，一陣仲有嘛？要食多啲。唔該晒。係喎，我唔記得咗點呢啲先。唔該晒。哇！喐緊啊，仲喐緊，仲喐緊。嚇？喐㗎係啊。係啊，你張相。善心，你張相，捧住。
呢邊，望住呢邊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好。咩聲啊？輪籌啊！哦，即係有人嚟開始啦，蝦滑定唔滑？你唔好擠咁多，你食都食唔食？啊？食唔食咋？得啦，好過我食晒咯，你啫嘛，你啫嘛，我食晒啦，我食咗成隻雞咯已經。咁食嚇？冇湯喎。乜嘢嚟㗎？邊有人咯？湯咗啊？有眼嘅？冇眼？有眼仲喺度。有眼？個生蠔面頭位㗎嘛？呢個貴好多。貴40蚊每人。好唔同喎，同上次咧。係啊。有隻乳鴿㗎好似。嚇？唔知一件咯。可能正正啊。我掉咗啲蜆落去先，做湯底。你食嗰個你食邊啊？我食大啲。喂，食嗰啲蜆先喎，凍喎。食晒啦。食晒咁快咩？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好，有冇蜆味啊？好啊。好新鮮啊！咩？蠔咧？未食啊？蠔要食啱夠啦，唔會凍先嚟。心有少少熱，但係我都中意食啲蠔豉多啲，即係嗰啲蠔餅嗰啲蠔仔。好難有得食啊！咋點解？唔係好識欣賞啲蠔。你去街度煎蠔仲有街邊嗰啲，得好少幾隻俾你哋。唔係㗎，以前有啲飯店好多㗎，成個蠔餅都係。嗰個要喺街邊食啦，佢落好多芽菜喺度㗎。啊！好耐啦。芽菜蠔餅喎，蠔餅有芽菜嘅咩？街邊煎嗰啲係啊。嚇！佢落芽菜㗎，好似俾炸蠔餅你食。我好似未食過有芽菜嘅蠔餅。我食嗰啲係啊街。我喺廟街同埋西貢食過咯。喺黃大仙嗰度咧，我湯冇咯，唔好食個心咪得。唔使啊！阿爸嘅。跌咗落地度。呢個蝦食過，一滾啊，夾起啲蝦先。新鮮好味㗎，滾啦！落一陣間。滾啊！攣晒啦，你睇下佢。哎呀，sorry。嚇？攣晒。有啊，每人兩隻。哇，好熱啊！唔該晒。得。我即係呢啲一人一個。係。夠晒新鮮啦啲蝦。飽咗啲嘢，佢冇食噶嘛。呢個嘢咧，嗯？呢個嘢高啊，呢啲高啊。好爽啊啲蝦。你嘅呢啲都係你嘅。我夾咗，我用咗一嚿翻嚟喎。你而家終於成長啦，你終於。哇！呢嚿都係你嘅喎。呢嚿都係你嘅喎。唔該晒。撳都撳唔住啊！你未飽啊嘛嗰陣時，你梗係想夾多嘅兩件啦。但係今次真係食雞食飽啊！蝦又夠啦，夠有4隻，即係2隻喐得嘅兩隻。好似4隻蝦。唔喐得。
又有一隻大生蠔。唔好食啦個皮，個皮唔好食啦。你食咗啲雞先啦，畫極都唔驚。食得落咁㗎，一攞餃子，一隻啫嘛。我食多啲啊！今晚凍啊！好到骨啊！係揾次帶你去食日本放題，有好多熟食㗎，有有乳鴿，有帶子，唔係跟住唔好攞手掉佢嚟都得㗎，幫你食啫。媽喺度，梗係冇細到啦，你個胃。你食咗幾多嘢啊？知唔知？你冇食少咗啲丸咋？但係你食啲熟食係好係。我攞翻你啲食物。係咯。一樣夠啦。你食啲熟食，食到哇飽晒啊！303。以前。飽得滯啊！好重，抬唔起個人。真係重咗好多。起碼重咗，你諗2罐嘢都600 M，咁啊痛啊隻腳喂，嚇都趌咁樣嘅，係咪㗎？出聲喎嚇咩啊？但行得咁唔自然嘅，喂你個袋啊，我幫你買個新袋俾你啊！你個背脊曲捐曬喎，啲食嘢都攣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自己睇唔到啊！冇你個頭啊，打巴你，聽人講啦。